好啦，咁啊翻嚟咧睇翻嗰啲派彩先啊。先睇咗位置 Q 先啦，其實到依家都淨係得位置 Q，淨係得位置啱啱作實嘅。係啦，4搭7咧就係派76蚊㗎，4搭7派76蚊，7搭8派94蚊，7搭8咧就係派94蚊，4搭8咧就係派111個半，4搭8咧就係派111個半。重複多一次咧就係尾場嘅位置 Q 派彩，4搭7派76蚊啊，7搭8派94蚊，4搭8咧就係派111個半。係啦，咁啊，其餘嘅派彩咧都仲就有㗎啦，等一孖寶就有啦，好快嘅。咁啊，睇下啦，今日咧就7場嘅賽事，大熱門就叫做啊贏得一場啊馬蹄星嘅啫喎，係嘛？係啊，其餘咧就都係一啲冷門對居多啊。次熱門就都有幾隻幾好表現嘅。好啦，呢個孖寶派彩啦。係啦，咁呢個第6號孖寶第6場跑得一名嘅4號馬聰明星利飛彈啊，星利飛彈搭落去第7場跑得一名嘅7號馬狀元星，中正派632個半，632個半嘅。咁安慰獎呢就係第6場跑得一名嘅4號馬星利飛彈，搭落第7場跑得2名嘅4號馬聰明之星，安慰獎呢就係派43蚊，43蚊嘅安慰獎。有冇試咗水咧？就冇啊，孖寶啊，幾日8升水，睇埋個3寶蝕唔蝕先啊！咁啊，第5場嘅5號，第6場嘅4號，第7場嘅7號咧，咁啊構成嘅3寶咧就派2996蚊，今日嘅3寶咧就派2996蚊，爭4蚊係夠3000人㗎啦。係啦，幾好喎，真係都係升好分喎，馬蹄星、勝利飛彈3隻都係。不過狀元星嘅臨場打熱嘅。好啦，呢個場內孖 T 咧都有派彩啦。咁第6場493搭第7場嘅478啊，中正每10蚊注就係派67676蚊。咁啊，場內孖 T 嘅派彩就係派67676蚊嘅。咁啊，呢個場內孖 T 啊，唔太難中喎，好慘。場內孖 T 一隻發油啊，有隻發油啫嘛。勝利飛彈、金風玉露都係熱門嚟嘅，咁呢場都係全部熱門。佢一隻發油通殺。係啦，睇下啦，呢場就仲有咩啊？六環彩咯，六環彩啊，六環彩唔會好分喎。都唔係啊。咦，原來好分噃！六環彩普通獎都派到14801蚊，六環彩嘅普通獎係派14801蚊。似乎特獎應該有人中。特獎都應該有人中噃，咁睇嚟啊。特獎派幾多次先？未到，得一關。好啦，有啦。特獎啊，好分啦，派到553562蚊。六環彩特獎係派553562蚊。哇，喺咁好分就一關咗。咁啊，五寶獎咧就係派5746蚊嘅。六環彩五寶獎咧就派5746蚊嘅。好啦，咁啊齊晒啦，派齊晒，係啦，咁啊集中睇睇個回馬槍啊，由第一場講起啦。今日嘅泥地咧，經過即係有雨水嘅影響底下咧嚇，咁啊頭嗰幾場咧都叫做啊，咁啊好多輕磅馬咧前面放得幾有聲有色。第一場俾佢跛嘅湯曬。係啊，燈光大師啊。不過咁講就雖然受天雨影響，但係都係啲泥地有根有據嘅馬咧，今日都跑得好嘅。就咁咯，因為天雨咧，的確係令到場地咧變快咗啲。咁啊，當然啦，你唔識跑泥地，始終都係唔識㗎。或者你落乜嘢都佢都唔識。今日咧，因為都係快咗，嗱，你第7場都係紀錄時間啦。係啊，咁但係嗰啲泥冚你乾晒啦，去到嗰度跑。第6場又係一路冇雨落啦，一開跑已經係啦。咁但係我發覺到咧，就真係咧就譬如質素新啲嘅馬咧，喺頭嗰幾場咧就吃虧少少嘅噃。係啊，因為咧可能真係地面有啲影啊，咁嗰啲嘢令到佢哋咧表現係有啲影響。但係後尾就唔同啦。第一場嘅燈光大師都係冇乜根據冇乜根據嘅。咁但係都放咗你一隊啦，話喺泥地嗰度有個表現人嚟地喎，呢咪嗰隊左右逢源。雖然話佢跑跛腳啫，但係都見到你馬咧就盡咗能力㗎啦。錢建明啊，直路咧搏命砌，其實入到直路都已經想追㗎啦，就追嚟追去仲未追到嘅咋。咁啊去到一冧尾咧就鼓其勇啦。真係。咁啊左右逢源亦都係追到索氣㗎啦，因為前面一步足。呢場咧開得好快，高超數喺前面真係喺度放，咁啊冇乜幾多馬跟得掂佢嘅咋，咁啊嗰隻左右逢源嗰個跟住好位咯，翻到嚟咧就同佢行戰識得啊，喺度鬥爬嘅時候咧就俾個燈光大師咧後上咧追到啦，咁就隻東北烈馬呢個馬係咪今季真係沉得好緊要越騎越冇喎，見佢好努力咁騎，初有一場泥地嗰度叫佢上下名，跟住咧跑草地咧越跑越褪，咁啊以為佢減分啦，點知減到呢度嚟翻呢個咁嘅泥地度跑咧，佢又係啊。係咪千達長啲咧？到底呢個東北烈馬，照計就唔會贏1650嘅啫，泥地啊！咁啊，今日係咪磅重咧？咁呢幾樣啦，係咪嗰啲地濕啊？不過其實嚟講咧，今季跑5場嗰就冇乜表現，係啦，即係估就估佢部署呢場原來唔係噶嘛，跑翻上一場噶嘛，咁啊結果翻出嚟。咁啊仲有金牌孖寶啦，呢隻又係熱門馬啦嚇，咁啊今日咧就即係一段都冇啊，睇後邊又係即係呢一馬大寶贏嗰個泥地嘅表現咧，都係喺後邊上，但係今日咧就似乎後邊上嗰啲咧就好蝕底啦，咁啊上唔到啦，總之呢隻又係咁樣咧就唔見咗，係啦，咁啊。
另外兩隻咧，行善積德今日咧特別跑得好啲嘅，因為佢擺喺前面佢進搶啊嘛，係啦，進搶啦，咁啊翻到嚟冇得計啦，俾你呢啲馬過就啊，嗰個馮源咧都要保持住個水準啦嚇，咁啊佢都好努力咁跑翻個第二波㗎啦，佢三班咧真係氣勢佢輸係純粹係輸個質素咯，我覺得。咁啊呢場都冇乜點睇㗎啦，係呢幾隻馬啦嚇，咪燈光大師又唔使追啦，都跛跛地啦，係啦。睇下好一番咯，係啦可能出年今日先再跑㗎。係啊，好啦，咁啊睇下呢個第二場啦喎嚇，咁第二場咧就快馬如飛繼續加速啊！呢兩隻咧都係唯一喺呢個路程嗰度咧上個名嘅馬咧，又構成呢個連人位，係啊好正路嘅啫喎。係唯一唔冧嘅就係香港繁榮咁樣跑過第四嘅啫。佢都叫做呢個路程跑咗3次唔上名。不過佢又好陰功嘅呢隻馬咧，以往就快放取勝嘅，今日完全出唔到閘，跑後上邊，但係上到嚟又好近下。咁但係你睇下啦，佢咁樣走翻上嚟都係跑第四咁，即係話佢擺到喺前面就呢隻馬咧喺度咧，真係揾係望贏㗎。其實今日嗰個機會係最好㗎啦。係啊真係最好佢又排喺度內檔又輕磅，又加埋有速度。咁但係唔輪到佢放冇計啦，呢場幾間香港傳奇可以放得出嚟。但係唔係唔輪到佢放咧？睇下起步嗰陣時咧，余永思真係最後蹬幾下。咪就係咯，即係話呢個真係平到起步佢咯。可能下一場換翻師姐會好啲嘅。余永思姐又唔係咁嘅對手，唔係咁嘅環境。啊，咁啊係啊。唔係呢隻馬，我覺得跑泥地都掂㗎喎，經過今場添。咁啊，所以泥地都要追喎。所以失咗呢個機會啦，睇下幾時又再嚟啦嚇。生圖啊，唔知點解成年冇出，今場都有飛啊，仲要有做翻飛添，出嚟跑下㗎，好似重威咁都要出嚟跑㗎啦，呢啲馬係嘛？但係你唔好理啊，一隻生圖咧重威都有啲走勢，兩隻都跑第5，攞翻啲咁多獎金。生圖就前邊都唔算係太慢㗎啦，咁啊佢留住翻嚟就再衝一段，咁都有啲走勢啦。直路嗰度係威係勢㗎，咁但係咧騎上嚟可能即係的確唔及人。都係老啦，同埋沉得太耐咯嚇，冇咁耐冇上陣咧，都係欠缺一啲嘅即係嗰個㗎經驗，或者係喺嗰個嘅力度方面都仲係爭啲咯。喂，快馬如飛咧，真係專攻泥地嘅喎。係啊，佢等足一季咁，又係跑翻呢個。佢又夠快咯，勝在前面話大步咯，啲馬真係前面冇遮冇阻，俾佢跟到翻嚟咁啊，出晒嚟啦。又咪呢場數第一班嚇，企咗度又繼續加速，呢隻馬又唔有等泥地咯，唔係好夠快喎呢隻今次啊，咁啊反而謝伯軒彈出嚟快過佢。我覺得佢唔係嘅，可能佢係真係留住你啦，留住嚟衝咯。因為知道佢諗住香港繁榮嗰啲馬會放嘅。咁留住同佢搶咩？係咪先？就係蝕底再留得後咗少少啦。咁啊喺呢度咧就冚咗佢啦嚇。咁廣有勝呢隻馬就即係佢喺快地度有個表現啦。咁今日嗰個場地咧都係偏於比較硬實嘅地啦，都啱呢隻馬嘅後追，都係後邊追上嚟嗰段好。不過呢隻馬通常第一場跑得好咧，再出冇乜表現都係咁上下馬，我覺得。呢隻馬始終都係未出過頭嘅。第一場啊，純跑新鮮。所以我諗咧，跑過呢幾場之後咧，就算呢場都係跑第3啦。計埋內地嗰啲，佢都未贏過㗎啦。係啊，所以都係不宜估計過高啦，睇嚟。呢班都係問機會啦，睇機會啦。咁啊後邊嗰啲馬就5星上將又係脫腳啦，起步又係蹬咗落去，咁啊呢啲馬冇得講啦。後面追上嚟都係有個走勢。其他馬表現普通啦。係啦，可以話叫做啲走勢開始好翻，到一啲嘅咧就係隻重疊興奮咧，但係呢啲馬唔知幾時先得。唔知幾時得。佢有段走勢喎前邊。係啊，廣州有聲有色嘅喎。好啦，咁啊睇翻第3場啦，香港傳奇又係波作進，又喺前面放晒冇咗啦。呢啲馬都係手溫中距離啦，可能好啲。咁啊第3場啦，咁啊第5班啦，又係1150米啊，反而呢一場咧又係啦，咁啊見到咧都係有啲賽績根據嘅馬好啲噃啊。你話贏馬聰明炮彈都喺呢個路程跑一次第3咁咯，但係有賽績嘅係好啲啊，咁但係死啦，贏過係啊，贏過嗰2隻咧。就影都冇嘅。喂，不過蝶王都跑得唔曳，咁場就係啊。咁但係嗰隻永固王子到底擺咗邊？喇沙精神擺咗邊？唔係永固王子，因為啲對手完全唔同啊。咁係。即係上嗰場咧，第一班啫嘛。或者上過嚟啲有個同馬房嘅花之友，都擺明係呢隻㗎啦。咁啊見到偉達咁，佢走個位啦，不能再當係嘛？又冇驚冇咗，咁走得幾好。咁佢翻到嚟都係爭啲呢個花之友，跑嚟跑去速度又唔係快，後勁又唔係強，咁都係叫做爬翻嚟第3。咁啊後邊嗰隻仲係博愛之友添，跟住佢翻嚟一隻。後邊再數落去，仲有潮州戰士啊，原來。係啦，咁喇沙精神咧就排外檔咧，其實前邊都唔弱㗎啦。佢唔係福星嗰個走勢都幾好㗎。喇沙精神我睇住啦，佢轉彎嗰時永固王子一褪去嗰時跌咗落去啊。點解跟住嗰度幾乎跌咁滯嘅喇沙精神？即係有啲意外啦。彎角嗰度。咁啊都係預計呢隻馬有得走勢嘅時候咧。係諗唔到聰明炮彈成日都即係虎頭蛇尾呢支135磅咁鬼精神。咪同埋馬佳善嗰啲頂住又好犀利嘅。同埋呢個馬成熟咗咧，即
就定咗好多咯。你見到新馬時係急得好緊要，一搶就搶晒佢，唔識得點樣留力嘅。咁呢場咧俾立馬街線咧一路定住咧，跟住捽下追到翻嚟。明明輸咗俾你嘅蝶王，佢都可以攞翻上嚟。係啊，個蝶王都輸得好陰功。識得用均速咧，呢隻馬咧就可以扶搖直上咁上翻去㗎啦。睇翻呢個泥地啦，呢個性能都好好嘅呢隻馬。呢個蝶王唔怕再追嘅，我認為佢跑翻呢個150。係啦，咁啊呢啲都係泥地馬。唔係跑第二都好㗎，跑第二加分唔多啦嘛。都好穩陣啊！好啦，咁呢個時候休息一陣啦，翻嚟咧再睇埋其他嘅場次。好啦，咁啊翻嚟回馬槍咧，我哋講到第四場啊，下半場啦，咁啊呢場咧就真係輕磅快放啦，擺喺前邊咧放下。金光寶達啦贏咗馬啦，麒麟戰神一路都咬住第二，咁啊係咁翻嚟啦，翻嚟嗰步咧先俾奧士同群咧搶咗個第二嘅啫。奧士同群咧，今日見到蘭尼同埋馬佳善呢個配搭咧，真係表現好好啊！都話啦，馬佳善咧，即係有時真係能人所不能嘅，呢啲馬俾咁喺嚟到度捽下。咁啊，嚟到真係係啊，人馬都好講體力，咪要講氣力啊嘛！一隻聰明炮彈呢個奧士同群咪又係咁咯。奧士同群就一理啱跑㗎，咁啊泥地都跑2次冇根據啫。但係佢今日呢個地咧就唔係正宗嘅，即係嗰啲鬆嘅泥地係比較偏硬啲嘅泥地。兩次泥地係咪馬佳善騎先？咁啊呢樣。今次就跑得叫好啲，但係始終咧金光寶達呢隻馬犀利啦，見佢轉彎嗰陣就一路順住放，越放越有。轉彎麒麟戰神逼埋佢咧，上至路欄一掟啊，兩個馬位嗰度已經。咁啊係，佢黑死咗啲麒麟戰神啊、心田啲嗰啲爭20幾磅。真係都順住個欄咧，好走勢啊！呢隻馬咁啊，知道喺呢度咧贏咗啦，咁都睇到呢隻馬咧喺呢個中距離咧會比較好啲啦，泥地嗰度啊。咁就麒麟戰神可能個重磅啦今日啊，真係加18磅真係負擔嚟㗎。啲啊，跟走啊真係靚㗎啦，不過翻到嚟真係仲係騎落去啊爭啲，落位距離太遠又好難追啦。不過唔使擔心嘅呢隻馬，呢隻馬跑呢輪跑咗第3之後咧，下次都冇可能落翻嚟4班跑㗎啦。咁佢都係啦，喺呢個3班都。佢3班咩中磅有得跑嘅呢隻馬，仲好添，實有得跑添。係啊，因為佢都要靠快放啊嘛。上一場係俾輕磅放贏咗啊嘛，今場遇到隻金光寶達，人哋係咁嘅戰術，所以你就贏到㗎啦。其實唔係啊，呢隻馬我覺得佢任何跑法都得嘅，只可以嚟地。係啦，咁啊仲有將奧士同人呢個講咗啦，臨尾嗰步都過埋呢個麒麟戰神，可想而知啦。呢個馬個榜位對佢幾有影響啦。但係心地啲邊披齊塔，但係我覺得有啲意外嘅，嗰隻謝東風沿途都頂住佢，又唔知點解。起步真係起步有意外，佢亦都係轉彎亦都係啊，一路都頂住佢嘅。咁所以啦，喺呢個泥地就你話真係喺起步失機啊，或者係沿途有啲咩嘅擠咗咧，都係發揮嘅。不過咧，我又唔擔心呢個馬佢嘅前景，因為呢場咧雖然佢叫跑第4，但係咧佢都係越追越近嘅。咁所以咧呢隻馬咧下次再跑泥地，我覺得都係要追。我覺得佢跑泥地好過會。再者咧就以往追得到嘅嗰隻威利德，今次咧又即係影咗夢啦，可能即係嗰個外檔啦，同埋呢隻馬即係個地啊，都係叫做落個雨啊，佢都會失準喎呢隻馬。係好一場好一場冇喎，買呢啲馬都好得人驚啊！而家仲衰添，而家衰格到好嗰場係跑第4嘅。其餘咧就你話有個坐積嗰隻北角獵人啦，今日可能配搭又比較弱啦，同埋呢個馬就始終喺嗰個操練啊各方面咧都唔係影響太過突出咯。你話等翻呢一場，呢個馬都好難贏啊，即係贏親都係偉達啦。多數係偉達添啊，仲要鬆嘅生好啦嘛。你上一場賴維銘即刻唔掂啦，今場曾超奇更加唔掂添。嗱，你話啦，呢個馬房啲馬揸住對前腳就唔使買啊。咁啊留意下啦嚇。咁啊心地啲，咁仲可以繼續再睇嘅喺草地嗰度可能好啲啊。咁啊第5場啦噃，呢場咧就熱門贏馬啦。幾場嘅冷門之後咧，你追住黃登平㗎啦，呢場仲唔追佢？成晚冇馬贏係嘛？係啦，咪追到呢場搞掂咗咯。終於黃登平都揾翻胡士啊，我贏過永固王子咁啊，再嚟。佢呢場想揾阿偉達都唔得嘅，偉達要強人。係啊，咁啊馬蹄星終點前咧就過咗蘇蘇，咁啊蘇蘇又係照放噃。今日咧就同你隔離好合拍啦，呢個馬咧就都做足咧功夫啦，試過2鋪閘咁啊，諗住呢度偷雞。冇睇啊！呢馬始終都係咧4-5班升降機，4班4平5穩啊嘛，即係4班啊，麻麻地啦，平平常常。所以騎得好好㗎啦，今次不過遇到馬蹄星呢個側身咁好嘅馬喺泥地嗰度啊，竟然間咧就終點前嗰2步咧輸咗啦。翻嚟似乎係泥地特別好啲嘛，呢個馬蹄星所以贏咗佢都冇得講㗎啦。咁啊仲有齊發財啦，所以咧就走入3重彩腳咧都俾一隻咧就星冧起嗰步隻老馬咧都頂得到佢啊！一來又係重磅啦，二來呢隻馬我覺得佢咧嗰個嘅追勁咧，即係始終喺呢個好均速啊！呢馬長呢個路程咧佢發揮唔到喘嘅。我唔係好明呢啲馬係都專攻天大落翻去你試下擺前啲走添，我覺得可能會仲好。咁啊，其餘咧就運拍檔啦，泥地王，但係今場升班可能加分。好啦，呢馬全盛期都未上過4班，全盛期都4班落去。佢連贏2場，咁啊
唔同，因為佢轉咗馬房，佢都贏翻2場，即係估計佢一路進步，唔知進步到去邊㗎嘛。但係上到你呢度都係差唔唔多。係嘛？我係唔係好信8歲仲進步得？有㗎，咩冇啊？有㗎。我覺得佢咧就保即係安勁都有嚇。喺翻啲即係變即係鬆翻啲正常啲嘅泥地咯，唔好落雨嗰種啦嚇。咁仲有隻飛黃亦都嫌佢比較單薄啲嘅前鋒，同埋咧就即係呢隻馬我諗要養翻壯先好啲。咁啊，晨曦啊一路都喺度減緊分嘅，一部署都係。咁就一放到底啦。咁啊，到底到最底嗰隻啊嘛。咁啊，如果呢隻馬一定要縮程嘅，跑翻1400啊，或者係啦，甚至150咧都會好啲。個泥地冇1400恰死佢嘅。係啦。睇翻呢第6場啦，咁啊呢場咧就勝利飛彈，呢隻馬咧就始終喺翻呢度用到偉達啊。呢場冇乜根據喎，跑泥地。呢場嘅肺幾乎爆炸咁滯。點解咧？因為你買嗰隻好慘。但係呢隻馬咧喺外地跑爛地掂嘅噃，一落雨又好醒神喎。係啊，翻到嚟咧就而喺呢個泥地今日咧有啲雨濕濕。呢啲咧，呢啲就係佢知道泥地得咯。佢知我哋唔知咯，但係如果你話根據超級飛彈都係跑遠萬地好啊。咁係嘛？金風玉露咧就係咁放㗎啦，今次佢仲蝕底啲添啊，越放咧就越邪咯，所以熊仔啊陰公啲。係啦，佢係貼咗欄好似金光寶達啊，買蘇蘇咁樣放喺度。係啊，我覺得咁啦。你話如果你飛咗出去，俾人哋偷咗條欄贏咗人哋4個馬位，我冇説話好講嘅，贏4分3馬位。咪仲有啊？呢場係紀錄時間啊，即係佢本身咧金風玉露亦都係破咗紀錄時間。係啦，變咗後邊嗰啲馬輸咗，你都幾慘。呢就冇得好好講㗎啦嚇。啊，尾場啦，狀元星啦，咁啊阿東你就掂咗啦嚇。梗係掂啦！呢場我預計咧步速會拉得好快，因為雷射寶星啊嗰啲喺度嘅。但係估唔到君樂星啊漏閘啊，雷射寶星就放得唔係好遠㗎嘛。結果呢個泥地王仲贏得輕鬆。我將支黃登平咧都係呢聰明之星啊，楊豪仔睇咗啦嚇。冇彈咯。唔係啊，呢場都實係嘅，因為黃登平嗰啲初出馬咧，金海棠嗰啲咧，係啊，佢通常第一場就即係都係麻麻地嘅表現係啦，所以都係又係似大熱門聰明之星係啊，冇錯啦。好啦，咁啊睇到咧，我哋今日咧7場賽事都同大家咧重溫過啦。咁啊，下次節目時間係幾時咧嚇？呢個禮拜日啊，沙田草地啊。好啦，到時再見啦，拜拜。